好，我哋咧好快就要開始5堂嘅崇拜啦。再一次歡迎大家實體翻到嚟我當中嚇。仲需要努力，我希望咧所有人都能夠咧翻嚟一齊嚟實體參加崇拜。好，喺我哋崇拜之先咧，我哋有一個安靜嘅時間，為我哋喺神面前預備我哋嘅心靈嚟到去敬拜佢。亦都為咧整個嘅崇拜請大家嚟到禱告紀念。喺早堂咧，我哋嗰個嘅 PowerPoint 出現咗少少問題咁希望而家冇事啦神嘅恩典咁我特別咧為咗呢個嘅儀器嘅操作，都請大家禱告。好，我哋安靜片刻，我哋預備心嚟到敬拜神，我哋默禱。好，我哋同起立5堂嘅崇拜正式開始。再一次歡迎弟兄姊妹同埋朋友嚟到我哋當中敬拜主，亦都歡迎喺線上面嘅參與崇拜嘅弟兄姊妹同埋朋友。我哋咧請主禮嘅弟兄姊妹進入禮堂。我哋同唱主在我們中間。來啊！我們要向耶和華歌唱，向拯救我們的磐石歡呼。我們要來感謝他，用詩歌向他歡呼。因耶和華為大神，為大王，超乎萬神之上。父子靈三一嘅真神，我哋喺新年開始嘅時候，我哋眾信徒再一次聚集喺佢面前，係感謝讚美你。因為你係首先嘅，所以我哋知道一切都係你所創造，包括我哋自己。你係末後，所以我哋最後都要歸到你為我哋預備嘅地方去。因聖子在十字架上嘅犧牲，使我哋與神和好。正如詩人所講，我哋係耶和華草場嘅羊，係佢手下嘅民。現在聖靈嘅感動帶領我哋喺今日聽到三一真實嘅說話，好叫我哋得着智慧心，成為結果子嘅信徒，為真神作美好嘅見證，榮耀佢嘅名字。我哋禱告奉主耶穌聖名祈求，阿門。我哋依然站立，用詩歌讚美我哋神。願以色列因造他的主歡喜，願錫安的民因他們的王快樂。父神用右手將耶穌高舉，叫佢作君王，作救主，將悔改嘅心同埋赦罪嘅恩賜俾以色列人，賜俾萬民。我哋一同讚美我哋嘅父神，因為我哋應當歡欣救主為君。歡欣救主為君。
當歡欣，因為耶穌已經洗淨咗人嘅罪，就坐喺高天至大尊，我哋嘅至尊父神嘅右邊。你當歡欣，你當喜樂，因為這主耶穌必要再來，到時候有呼叫，有天使長嘅聲音，一同去讚美，讓我哋一同去歡欣，去讚美。你當希望歡欣，耶穌必再降臨，人都從主僕人同歸天上嘅天，我眾將問，天使聲音歡欣，天國吹雲歡欣。大家請坐。我哋喺地上面，一方面期盼主耶穌再來，但我哋一方面亦都要去謹守我哋嘅心，一同去效法基督耶穌，盼望神賜我哋智慧，教導我哋，鍛鍊我哋，好叫我哋能夠成為合主使用嘅器皿。求主教導。主，求你教導我，寶貴聖潔真理，教我能明白你話語，作我幫助人你。主賜我你智慧，光照崎嶇前路。是我的子女愛無限，求主你教導我，求主你教導我，主求你訓練我，知識才能增長，用我每天與你同行，直到完美自己，漸進以服侍，使我不致羞愧，或在家裏，或在遠方，努力宣揚主名，努力宣揚主名。主，求你使用我，散發無限光芒，無論貧富不分貴賤，各族各國各方，願你聖火焚燒，烈焰永不止息，前望靈魂脫離黑暗，俯伏來敬拜你，俯伏來敬拜你。求教導我哋明白一切真理嘅聖靈，激勵我哋，復興我哋，引導我哋跟隨耶穌捨己嘅道路。主，你要往哪裡走，我就跟你走，領我走到世界盡頭，一生不再回頭，讓世界聽到我們敬拜，我們的禱告，讓復興從我們開始，將阻礙帶到人群中。主，你要往哪裡走？
我就跟你走，领我走到世界尽头，一生不再回头，让世界听到我们敬拜，我们的祷告，让复興從我們開始，將阻礙帶到人群中。心願我哋能夠靠住主嘅恩典，勇敢走出去，向呢個彎曲悖謬嘅世代為主作見證。請大家起立。我並不完美，也不特別，而你卻是為我捨棄生命的主。我是曾軟弱，有時會迷惑，但你是道路、真理和生命。主，你要往哪裡走，我就跟你走，領我走到世界盡頭，一生不再回頭，讓世界聽到我們敬拜，我們的禱告，讓復興從我們開始，將阻礙帶到人群中。主，你要往哪裡走，我就跟你走，領我走到世界盡頭，一生不再回頭，讓世界聽到我們敬拜，我們的禱告，讓復興從我們開始，將阻礙帶到人群中。縱然有許多的問題，我也不放棄，你都能賜給我勇氣，我會勇敢走出去。大家請坐。喺新嘅一年開始咧，今日都好想同弟兄姊妹咧，先去分享下崇拜聖樂部喺呢一年裏邊一啲嘅事工。咁咧特別喺上半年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噶啦，我哋會嚟緊有60週年嘅慶典嚇。咁其中咧，譬如5月21號咧就會堂慶聯合崇拜，跟住喺裏邊咧會有聯合詩班。嗱，點解我咁樣講？一陣間我就會提啦。咁另一個聚會就係5月27號禮拜六，大家都請記住，5月27號禮拜六係叫詩班大會唱。咁點解有呢一個嘅聚會咧？我哋期盼，我哋籌委會咧都好盼望咧，因為咧今年嘅主題係眾聲不絕，佳音永存。而我哋嘅教會裏邊咧都知道咧，係詩班咧都係已經咧係成傳咗唔少嘅日子，喺可能喺60年前已經有，直至而家兒童詩班嚇。咁咧變咗我哋喺呢個透過呢個聚會嘅時候，可以請唔同時期、唔同時代嘅詩班嘅代表啊，我哋資深嘅弟兄姊妹啊，佢哋咧去唱一啲嘅嗰個詩班好想嘅一啲嘅，即係當時好喜歡嘅一啲嘅金詩嚇，由可能係第一代嘅詩班，直至到而家嘅兒童詩班。咁透過呢個聚會嚟到一齊嚟到去眾唱，嚟到去讚美神嘅恩典。咁你話我唔係詩班喎，你唔係詩班都請你嚟，因為其實每一個弟兄姊妹你都係眾唱嘅一員，因為你係信主耶穌，敬拜讚美神。所以就算你話我唔係明顯擔任詩班詩班班員咧，你係會眾都需要一齊嚟到眾唱。咁所以請你預留5月27號星期六，時間稍後嚟到去決定嚇。咁呢個都幾大嘅 project 嚇。咁喺呢度咧就如果你話我好想
都加入詩班去行列，去重唱呢啲嘅詩歌，喺呢個聯合詩崇拜裏邊，堂慶嘅聯合崇拜裏邊，我好想做詩班員獻唱，你可以同我哋講。咁同邊幾位講呢？嗱，其中咧我要介紹嘅就係咧，今年咧其實除咗鄭偉華弟兄啦、Daniel 咧做聖樂崇拜聖樂部嘅理事之外咧，仲有一位姊妹就係李玉文姊妹嚇，商部長嚇。我哋叫毓文姐嚇，多謝佢能夠去願意參加，因為崇拜聖樂部實在好多嘢要去處理，而其中喺部員裏邊咧都有2位新嘅部員加入，就係趙子清姊妹啦，同埋朱慧萍姊妹 Winnie 嚇，咁其他咧崇拜聖樂部嘅部員，佢哋都繼續一齊好努力嚟嘅同工啊，咁跟住落去，所以如果你好想參加我哋堂慶聯合崇拜嘅獻詩，或者係詩班大會唱，又想參與一啲嘅籌備工作等等，你可以同我哋嘅部長同埋聖樂部員咧嚟到去同佢哋講嘅嚇。咁去到下半年嘅時候咧，就有一個都好大嘅 project， 我覺得。但係我諗起想起呢件事，我就有好興奮啦，就係咧會搞一個咧聖詩體驗營，聖詩體驗營。咁呢個咩叫聖詩體驗營咧？可以下一張啊，文學唔該嚇。咁咧個題目係生命讚頌，咁就暫定啦。我哋係9月8日至9月9號，就透過咧禮拜5至禮拜6呢2日嘅營會咧，純粹就喺個 camp 裏邊，真係可以嚟到去重唱一啲嘅詩歌，對你對我好大幫助嘅。你話我從來都冇參與過聖樂侍奉嘅喎。唔緊要，只要詩歌能夠令你有得着，你又好想同人分享嘅，譬如好似奇異恩典啊，等等好多好嘅詩歌，我哋就透過呢個營會裏邊咧，就真係去重唱、去分享，甚至去講下某啲詩歌嘅一啲嘅背景嚇，咁就同埋咧就係可以喺2日嘅裏邊咧，我哋弟兄姊妹都有一個好嘅相處，甚至安靜。咁你話咧喺呢一度咧，都需要好想嚟到去呼籲弟兄姊妹，記住唔一定係話參與崇拜聖樂侍奉嘅，只要你想同我哋一齊彼此分享詩歌就已經可以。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籌位啦。我亦都好想咧，弟兄姊妹你祈下禱，如果可以咧，你就同我哋一齊嚟到有一個籌位啊，你可以成為一員，你一齊籌劃呢2日嘅營會嚇。咁咧就盼望我哋咧透過呢個營會咧，就真係喺詩歌裏邊嚟到眾聲不絕嚇，彼此嘅嚟到去鼓勵嚇。咁咧另外咧就係關於咧崇拜獻詩嗰方面啦。咁咧盼望咧嚟緊嘅日子，唔單係淨係詩班，好想鼓勵透過唔同嘅牧區或者係小組去組織一啲嘅小組。可以喺崇拜裏邊嚟到重唱，咁遲啲會同大家組長啊咁嚟到去聯絡嘅。咁咧就仲有另外咧，就如果你話我好感動喎，我想揾幾個弟兄姊妹都想喺崇拜裏邊獻唱，當然係非常之好，感謝神。咁你就同我哋部長、同我哋嘅部員或者同我嚟到去聯絡，咁你安排。你話但係我哋冇人識彈咁等等，唔緊要。我哋一定幫到你手嘅，你最緊要肯唱就得啦。咁我哋就去安排嚇。咁所以咧，真係盼望眾聲不絕，佳音永存喺同浸嘅裏邊。咁另外咧，就喺聖樂嘅訓練嗰度咧，除咗我哋有領詩啊，或者係司琴，有一樣嘢咧，我有一個嘅好想就係咧嗰個基本嘅指揮。其實當你對音樂有興趣嘅時候，其實呢個基本嘅指揮都可以去學下嘅。咁你話，哎呀，我唔係好識嘅喎，但係我想學，唔緊要，你就同我講啦嚇，或者我啊，或者其他我哋嘅部員啊、部長，我哋可以去安排同你上堂。我都而家教緊，甚至我教緊嗰個少年人啦、中學生，佢用咗1堂已經學咗2拍、3拍、4拍。咁所以咧就盼望透過譬如呢啲嘅學習，能夠咧讓你
去有一日其實我雖然音樂唔係話好有恩賜等等諸如此類，但係都可以嚟到喺聖樂上邊嚟到去服侍嘅。咁咧就簡單分享到呢度。咁盼望我都想邀請陳牧師嚟到去為我哋崇拜聖樂部嚟到去禱告。好，我哋一齊禱告嚇。我哋嘅恩主，我哋嘅神，我哋好感謝你，因為你賜俾我哋有聲音，俾我哋有音樂嘅嗰種嘅感受，有音樂嘅嗰個嘅能力嚟到去讚美你，嚟到去歌頌你。讓我哋知道我哋呢個係一個信仰嘅群體，亦都係一個敬拜嘅群體。當我哋嚟到你面前敬拜嗰時候，我哋就不能制止自己不高聲嘅歌頌讚美你，因為你係我哋嘅創造者，你係我哋嘅天父，你愛我哋。我哋耶穌基督，你甚至為我哋犧牲喺十字架上面，彰顯我哋一直都無法完全理解嘅神你嘅大愛。呢個愛感動我哋，激勵我哋，以致我哋嘅生命就成為一首嘅詩歌，我哋都讚美你。天父，我哋為着我哋嘅崇拜聖樂部禱告，我哋求主你使用我哋呢個小小嘅團隊，一齊嚟到去思考點樣嚟到去讓我哋呢個嘅教會，我哋呢個嘅群體成為一個敬拜嘅群體，唔單止係禮拜日敬拜你，並且成為我哋生活嘅一個嘅特質，喺我哋嘅每天嘅生活裏面，喺我哋嘅人生當中都成為一個敬拜嘅人生。天父亦都讓我哋去思想點樣嚟到去透過聖樂，透過詩歌嚟到去牧養弟兄姊妹，讓弟兄姊妹藉着詩歌嚟到去深化我哋屬靈嘅體會。天父啊，我哋求你將唱歌嘅呢種咁樣嘅熱情，特別係歌頌神你嘅呢種嘅熱情，擺喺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裏面，使到我哋呢個教會成為一個歌唱嘅教會，成為一個讚美嘅教會。天父啊，我哋將我哋嘅部長、我哋嘅部員，我哋今年我哋所有嘅事工都仰望交託喺恩主嘅手裏面，求你使用呢啲嘅弟兄姊妹，使用呢啲嘅事工，使用我哋所要安排嘅各種嘅活動嚟到去幫助我哋喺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成為一個嘅頌歌，成為一個嘅讚美，成為一個美麗嘅生命嘅音符。天父啊，幫助我哋聽我哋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請大家起立。我一齊讀我哋嘅啟應經文。我是真葡萄樹，我父是栽培的人。現在你們因我講給你們的道已經乾淨了。你們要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你們裏面。枝子若常在葡萄樹上，自己就不能結果子。你們若常在我裏面，也是這樣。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子，常在我裏面的，我也常在他裏面。這人就多結果子，因為離了我，你們就不能作什麼。人若不常在我裏面，就像枝子丟在大海枯乾，人濕起來，風中就消了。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的話也常在你們裏面。凡你們所願意的，祈求就給你們成就。你們多結果子，我就因此得榮耀。你們也就是我的門徒了。我愛你們，正如父愛我一樣，你們要常在我的愛裏。你們若遵守我的命令，就常在我的愛裏，正如我遵守了我父的命令，常在他愛裏。係奉獻嘅時間。我哋為奉獻禱告。天上父神，我哋知道百物從你而嚟，
你賜我哋豐富嘅生命、豐富嘅飲食、豐富嘅預備。我哋將金錢擺喺你手裏邊，求你用喺你聖工裏邊，榮耀你隻名字，能夠彰顯你嘅國度。我哋可唔可以禱告，奉耶穌聖名祈求，阿門。請坐。一個中意種嘢嘅人，特別當佢種一啲嘅果樹啦，或者蔬菜啦，佢嘅喜樂就係經過一段辛苦耕耘之後所得出嘅果子。我好中意種嘢，我好咧能夠體會到咧收成嗰種嘅喜樂。其實無論多或少，無論所收成嘅係肥抑或瘦，能夠有收成，係所有喜歡耕種嘅人或者農夫佢人生最大嘅滿足、最大嘅喜樂。喺頭先我哋所讀嘅嗰段嘅聖經，耶穌基督用咗葡萄樹嚟去做一個比喻，並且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嘅天父係栽培嘅人，我哋嘅天父係一個耕種者。耶穌基督用一個當時嘅世界最能夠理解嘅一個比喻，因為喺古代嘅世界大部分嘅嗰啲嘅維生嘅技巧都係同農作物有關嘅。耕種係一個好重要嘅經濟嘅作業，收成係佢哋嘅經濟嘅嗰個嘅果效。喺呢個嘅比喻裏面話俾我哋聽，我哋嘅神係耕種者，係一個農夫，而所耕種嘅咧係一棵叫做咧真葡萄樹。耶穌基督話咧，我就係嗰棵嘅真葡萄樹。大家如果我哋去了解一下點解耶穌突然間講到佢就係真葡萄樹咧咁樣，咁有好多嘅聖經學者咧就猜測當時耶穌所遇見嘅嗰個環境。有人就話喺佢咧客西馬尼園嘅路上面，或者見到一個葡萄園，見到一啲葡萄樹，或者話咧喺呢個嘅逾節嘅晚餐食飯嗰陣時候咧，窗外咧有啲葡萄藤甚至漫生咗入嚟所以咧就睇見呢個實物，由呢個實物嘅教材引起佢咧下邊呢番嘅言論，都可能啱嘅都唔一定有錯嘅。但係如果你睇呢個嘅係詩篇第80篇嘅時候。如果大家有聖經，你可以翻開喺後邊有聖經前面有聖經詩篇第80篇嘅時候咧，第8節佢話咧，神咧從埃及攞出一棵葡萄樹。神咧喺埃及咧嚟到咧係移植咗一棵葡萄樹出嚟咁咧就趕出外邦人，然後咧使到咧呢棵葡萄樹咧更加嘅純正。真葡萄樹，然後咧將呢棵樹咧栽上，栽喺神俾佢哋應許嘅地方。第9節話咧，佢話咧，你在這樹跟前預備了地方。如果大家識得種嘢或者中意種嘢，你都知道當我哋咧移植一棵樹嘅時候，我哋咧必須要咧係咧知道咧嗰個樹根有幾大。然後咧，我哋咧要掘幾大個窿，幾深嘅窿然後咧種落去呢棵樹嘅發展先會係好嘅，嗰啲根咧先會生得咧係茂盛嘅。我有時種樹咧都好心急㗎，咁求其挖到個窿，能夠擺落去就擺落去㗎啦。咁所以通常都種得唔好嘅。咁下次我翻去啦。咁真係咧退休啦，咁我咧就要好好地咧耕耘我嘅後院好可惜啦我以前嗰個後院好大㗎，我一路子嘅嗰個嘅種植嘅計劃咧，俾我太太咧一筆勾銷就消散咗。我而家嗰個新嗰個後院咧，真係咧
即係望埋咧都唔知種咗幾多棵樹嚇。我哋嗰陣時咧有10幾20棵啲大嘅嗰啲嘅 oak tree 嗰啲橡樹嚇。anyway 唔緊要嚇。咁啊佢話咧就話咧，我哋識栽種嘅人咧，我哋咧喺呢度預備呢個嘅地方，把樹根咧栽落去。神咧為我哋耕耘我哋嘅人生，好似咧昔日咧神從呢個嘅埃及召出佢嘅兒女嚟到咧係栽種喺神所預備俾佢哋嘅地方。聖經話俾我哋聽咧，呢個嘅地方咧，呢個巴勒斯坦呢個嘅月形灣呢個灣月形區嘅一個咁樣嘅地方啦，叫做流奶與蜜之地。神與佢哋喺嗰度同在，使到佢哋喺嗰度可以咧發展、生根、開花、結果。我哋讀地理，我哋讀咧呢啲嘅係嘅資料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嗰個地方其實唔係好富庶嘅啫。喺呢個灣月形區嚇。呢個嘅係地中海嘅東面，呢個咁樣嘅窄嘅係中間有一個嘅山脈隔咗兩邊，係屬於咧大部分係呢個嘅幽靈地帶，唔係幾富庶嘅啫，唔及咧呢個亞伯蘭從吾珥出嚟，吾珥係一個非常富庶一個大都會嘅城市。係兩河流域一個沖積平原三角洲裏面其中一個好富庶嘅城市，神將佢連根拔起，擺喺呢個咁樣嘅地方。神話呢個先係流奶與蜜嘅地方，呢個唔係。點解咧？因為神為佢哋耕耘咗呢個土地，神咧話俾佢哋聽咧，喺呢個土地上面，你唯有依靠神，你先可以咧得到流奶與蜜。當佢哋唔依靠神嘅時候咧，就冇噶啦。喺度聖經話俾我哋聽好清楚，話咧神為呢棵嘅葡萄樹嘅根預備咗地方，它就能夠咧深深嘅扎根，爬滿了地。我種過一棵嘅葡萄樹。我唔記得咗我點樣種落去噶啦嚇，但係咧種咗咧10幾年嚇，咁啊種到咧嗰啲嘅葡萄樹嘅根咧從其他地方生出嚟，咁咧就漫滿晒啊喺嗰個嘅範周圍嗰度，神為我哋嘅預備嘅地方，使我哋可以咧扎根，使我哋根可以咧係漫開去，因為咧我哋個根有幾成熟，我哋個根有幾漫開去，幾深入呢個泥土，就決定呢個嘅樹究竟能唔能夠得到足夠嘅養分、足夠嘅水，能夠生得健康，能夠開花，能夠結果。神係好愛我哋，神為我哋嘅咧耕耘土地。所以我哋從頭先呢個嘅詩篇第80篇裏面所講嘅，我哋就知道嗰棵嘅真葡萄樹或者嗰棵嘅葡萄樹係以色列人。咁點解喺度耶穌就話我就係嗰棵真嘅葡萄樹咧？因為當耶穌嚟到我哋當中嘅時候，當耶穌為我哋宣講天國嘅福音，當我哋去接受咗耶穌基督呢個天國嘅福音嘅時候，我哋就成為新以色列人。有人福音話俾我哋聽，當我哋接受咗耶穌基督嘅時候，我哋就成為神嘅兒女。原來耶穌基督就係呢棵嘅真葡萄樹，呢棵嘅葡萄樹唔係咧喺呢個歷史嘅過程裏面，為咗要帶來救恩，神咧從呢個吾珥拔起一個家族，遷徙去到呢個巴勒斯坦呢個嘅以色列民。呢個以色列民係歷史嘅過程，係神必須要使用佢哋。呢個以色列民將來會帶來救恩。耶穌基督就係神所應許嘅彌賽亞。耶穌基督為人類嚟到帶嚟真正嘅救贖。所以亞伯拉罕係萬國之父，所以凡認耶穌基督嘅人就係神嘅
嘅子民，我哋就成為新嘅以色列民。教會係基督嘅身體。我記得我上次有提過，教會作為基督嘅身體嘅意思係乜嘢嘢？我哋就係呢棵葡萄樹喺呢個地上所展現出嚟嘅耶穌基督嗰個嘅生命。教會係到進一步嘅進入人間，喺人嘅世界裏面展現耶穌基督嘅生命。所以保羅話俾我哋聽，教會就係基督嘅身體。我哋係行喺地上面彰顯耶穌基督嘅生命嘅一個群體，所以我哋被稱為教會，被稱為基督嘅身體。我哋要活出基督嘅生命。耶穌喺佢洗完魚之後，喺約翰福音有好幾章好詳盡嘅講論呢啲好重要嘅信息。其中喺第15章話俾我哋聽，佢係真葡萄樹，而栽種嘅人係天父。天父既然要栽種呢棵葡萄樹，就希望喺呢棵葡萄樹上面揾出結果子嘅枝子。於是第2節話：凡屬我不結果子嘅枝子，就要剪去；凡結果子嘅，他就修理乾淨，使枝子結果子更多。神的確會喺我哋當中尋找果子，我哋都係枝子。聖經有一個嘅形象嘅一個嘅表達，我哋唔係歷史上面喺呢個血統上面屬於亞伯拉罕嘅後裔，我哋係透過耶穌基督從外邦人嘅身份接上呢個葡萄樹。我哋接上呢個嘅葡萄樹。當我哋接上呢個葡萄樹嘅時候，就應該從呢個葡萄樹得着生命嘅養分。當我哋得着呢個葡萄樹生命嘅養分嘅時候，神一樣嘅會喺我哋當中尋找果子。我好似以前同大家分享過咧，有一次我買咗一棵嘅玫瑰。係七彩玫瑰，我覺得好靚，有紅色、有橙色、有黃色、有白色，七彩玫瑰有冇見過啊？一棵樹裏面有咁多種顏色嘅玫瑰，我就買咗翻嚟，我就種，我都好用心種呢棵玫瑰嘅，因為咧到我相信我搬屋嗰時佢仲未死，應該未死嘅，因為舊年都未死。第一年開花，真係五彩繽紛，我好高興。喺我搭嘅嗰個嘅露台嘅下邊咁啊咧喺個轉彎嗰度咧，我特別為住佢咧整咗個地咁啊種咗呢棵嘅玫瑰。後嚟咧我喺側邊咧就種咗棵無花果樹。我呢棵玫瑰第一年真係開得好靚，個花季咧開得好靚。我第二年咧開始出現問題啦，唔係枯咗，唔係謝咗，而係咧冇咗七彩嘅顏色，剩翻紅色。點解啊？後來我發覺原來咧係插枝入去嘅嗰個母株咧係紅色嘅。即使咧係咧五顏六色嘅玫瑰插咗落嚟咧，第一年佢可以咧按照佢枝子嘅嗰個原生嘅嗰個本質，佢開翻佢應該有嘅花，無論係紅色又好、黃色又好、橙色又好。但第二年之後咧，就俾佢主株咧、主幹咧就咧同化咗，只係開翻主幹嘅花，好有意思，甚至好有屬靈嘅意思。我哋係野葡萄，我哋係野橄欖，藉着耶穌基督嘅緣故，我哋咧被插枝進入呢個嘅真葡萄樹裏面。當我哋與呢個真葡萄樹一接枝起上嚟，一結合起上嚟，
我哋就應該被呢個真葡萄樹嘅嗰個生命所影響，慢慢我哋就會結出呢個真葡萄樹所應該結出嘅果子來。喺現實人生裏面，我哋的確有好多唔同嘅背景，好多唔同嘅習慣。我哋受呢個世界嘅影響薰陶幾廿年，我哋朝思暮想嘅都係呢個世界嘅事。當有一日我哋信咗耶穌，我哋別接上呢個真葡萄樹之後，當我哋嘅生命與呢個嘅真葡萄樹嚟到連結起上嚟嘅時候，我哋應該被呢個真葡萄樹嘅生命所影響，我哋應該早晚結出真葡萄樹所應該結嘅果子。但係當呢個枝子唔結果子嘅時候，耶穌基督喺呢一段嘅聖經裏面，或者喺呢個嘅比喻裏面，講出一個好嚴峻嘅一個嘅後果。佢話：凡屬我而不結果子嘅枝子，就要剪去，就要剪去。凡係我哋稱我哋係耶穌基督嘅門徒，而唔能夠活出耶穌基督嘅生命嘅時候，要小心，我哋可能會被剪去，或者話喺我哋嘅接枝嘅過程當中出現問題，其實我哋冇同呢個主幹或者呢個真葡萄樹連接起上嚟，某種嘅緣故喺呢個插枝過程當中，我哋嘅生命同呢個原株嘅真葡萄樹嘅生命冇連結起上嚟。當一冇連結起上嚟嘅時候，呢個枝子就會枯萎。唔好話講結果子啦，可能都唔能夠維持落去。喺現實人生裏面，我哋的確睇到有啲人信咗主冇幾耐就離開咗啦，或者我哋睇見有啲人信咗主好耐，但係依然咧冇果子，生命冇轉化，或者結唔出應該有嘅嗰個嘅果子嚟。我哋要特別留意耶穌基督，佢話俾我哋聽，我哋嘅天父係栽培嘅人。栽培嘅人唔單止咧要預備好土壤，將呢棵嘅葡萄樹擺好佢，等佢咧係咧個根咧能夠生得更加嘅健康，以致佢將來嘅成長更加嘅好。栽培嘅人仲有一個嘅功夫要做，就係修剪佢所種嘅嘢。我中意種嘢，但我一個唔係好善於修剪嘅人。我有一種嘅所謂婦人之心。大家知道咩叫婦人之心？我唔係話婦女嚇，唔係姊妹啊嘛嚇，我唔係話，即係話咧，我好仁慈嘅，仁慈到咧，你啲壞嘅枝子我都唔捨得剪嘅意思。我好怕修剪嘅，我好怕嘅，我咧唔捨得剪嘅。我覺得啲葉都幾好啊，咁樣，留住佢啦，留住佢啦，或者一日佢會再結果嘅咧。我種嗰棵葡萄樹咧，種咗10幾20年啦。其實咧，我都冇食過一粒。我記得我勉強食過1、2粒搣出嚟，因為咧好酸啊，好細粒啊。嗰粒桃桃同埋嗰粒核咧差唔多大啊，所以咧我種出嚟嘅嘢咧，全部俾雀仔食嘅啫，我自己食唔到嘅。點解啊？婦人之仁啊，唔捨得修剪啊。所以種唔得好嘅嘢，所以我太太成日話我嘅，你唔係唔識種嘢嘅人啊！我唔係唔識種嘢，我唔捨得修剪啫。因為個婦人之仁啊！但係我哋嘅天父唔係咁嘅喎。耶穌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嘅天父係會修剪嘅喎。佢話咧，凡屬我不結果子嘅枝子，他就剪去。佢要呢個真嘅葡萄樹咧係健康，並且能夠咧係開枝散葉，並且咧果實累累。我經常就話咧聽道要行道啊，所以我今次翻去咧，我立定心咧
我就咧，如果再種嘢嗰時咧，我就要狠心去修剪噶啦。我種嘅番茄咧，永遠都係咧丁咁大粒嚇。我買最好嘅品種嘅番茄咧，種出嚟咧都係丁咁大粒，因為我唔捨得修剪。下次翻去咧，我就要學修剪。點解啊？因為天父栽種嘅時候，佢都願意去修剪。佢要咧呢棵嘅樹咧真正嘅壯大，唔好咧因為你唔捨得修剪，使你呢棵樹咧生得咧畸形怪狀。當然我哋希望我哋唔係被修剪嗰個。修剪嘅人唔忍心修剪，因為咧唔捨得咧呢個枝子裏邊有咁多咁靚嘅葉，雖然唔結果子，都留住佢喺度，拖累咗成棵植物嗰個嘅健康嘅發展，使到栽種嘅人應該收割嘅時候、收成嘅時候，竟然揾唔出一粒可以令佢歡喜嘅一個果子嚟。如果我哋能夠結果子嘅時候，佢就會修理乾淨。種番茄咧要識得咧係搣嗰啲苗啊，特別咧喺呢嘅嗰啲花喺啲果旁邊嗰啲苗咧，一定要搣咗佢先得。咁啊，讓呢個果子咧能夠有足夠嘅營養。搣苗嚇，即係搣嗰啲嘅有技巧，要一定係嗰啲嘅能夠結果嘅嗰啲嘅花嗰啲個旁邊咧，要咧將嗰啲苗搣咗去。等佢唔會扯咗呢個養分去。我相信啦，潘執事咧好中意種嘢嘅，咁你好有經驗啊！我要學下你點樣搣嗰啲苗啊！不過你係種蘭花嘅係咪啊？你唔種蘋果唔種橙係咪？不過可能都係差唔多原理嘅啫啊！所以呢啲聖經咧講得好清楚嘅喎，耶穌基督真係好懂得農務嘅喎，佢真係好似耕過田咁樣過，種過樹嘅喎。佢話凡結果子嘅，他就修理乾淨。弟兄姊妹，呢個係好大嘅安慰，好大嘅鼓勵。如果我哋願意去實踐神嘅話，即使我哋未到班，未達到神嘅要求或者嗰個水準，但係神會幫助我哋。神係要睇我哋嘅心，我哋係咪願意去實踐佢嘅話語？後邊我哋再讀到一節嘅聖經就話，當我哋咧願意去實踐嘅話，喺呢個第7節，佢話咧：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的話也常在你們裏面。凡你們願意嘅，咩意思咧？就話神嘅話喺我哋裏面，我哋願意去遵行神嘅話，我哋祈求神嘅話可以體現喺我哋嘅生活當中。耶穌就話：祈求嘅就給你們成就。當我哋願意為神結果子嘅時候，祈求嘅就給你們成就。當我哋咧喺屬靈嘅操練上面，我哋求神俾我更多嘅忍耐。我咧係好多時都失敗，我忍下又忍唔到啦。求神幫我繼續嘅忍耐，神會幫你繼續嘅忍耐。我要去傳福音，我傳極都好有挫敗感，我咧係唔知點樣傳，但係我好希望傳福音，求神幫助我哋祈求，神就幫助我哋，神就會成就。弟兄姊妹，點解耶穌基督喺大使命裏面話：凡我所教訓你們嘅，你會教訓佢哋一齊去遵守。神耶穌基督就與我哋同在。當我哋去實踐神嘅話語，我哋就能夠體會神嘅同在。神喺我哋最軟弱、最艱難嘅時候，幫助我哋，使我哋發覺唔係靠我嘅力量，我今日能夠有所改變，完全係神嘅恩典。我經歷咗神嘅同在。以弗所書話俾我哋聽，神用佢嘅道好似水潔淨教會。神點樣用佢嘅道嚟到潔淨教會咧？神點樣嚟到去幫助教會成長咧？唯有當我哋願意去遵行神嘅道，神嘅道就會潔淨我哋，就會使我哋幫助我哋生命嘅轉化。我哋就體會咗神
嘅同在，並且我哋認識到神嘅話語係可行嘅，可以實踐出嚟嘅。神嘅教導唔係咧一啲好抽象、好高遠嘅一啲嘅理想，係可以咧實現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嘅。神會幫助我哋成就神嘅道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所結出嘅果子。如果咧佢就會修理，他就會修理乾淨，使到咧枝子咧結果子更多。然後咧耶穌基督就話啦，好似頭先我引用嘅以弗所書保羅所提醒我哋，神用佢嘅道嚟到潔淨教會嚇，喺第5章嗰度講到嚇。現在咧你們因我講給你們嘅道已經乾淨了。神嘅道咧可以咧去潔淨我哋。嗱，當我哋讀到第3節嗰陣時候咧，佢彷彿咧係回應第2節，他就修理乾淨。神嘅道咧係會幫助我哋修理乾淨。有時我哋讀聖經要反覆來回咁讀嚇。前面嗰度話咧，神要修理我哋，使到我哋咧能夠結果子更多。神點樣修理我哋咧？神點樣嚟到修理乾淨咧？神就用佢嘅道嚟到去修理我哋，乾淨我哋。當我哋讀神嘅話語，神嘅話語進入我哋嘅腦海嘅時候，第一個嘅果效就改變我哋嘅思想。當我哋聽神嘅話語嘅時候，神嘅話語進入我哋裏面，第一個要改變嘅係我哋嘅思想。保羅講得好清楚，我哋而家坐喺度，我哋打開神嘅話語，我哋讀嗰陣時候，呢個敬拜就使到我哋咧知道唔好再效法呢個世界，所以我哋咧開始咧，我哋嘅心意慢慢嘅更新變化。心意就係思考，我哋嘅 mindset， 我哋嘅思考，我哋思考慢慢改變。當我哋嘅思考慢慢改變嘅時候，我哋就會咧改變我哋一啲嘅價值觀。我哋就知道咧呢樣重要，呢樣唔重要。喺重要嘅地方我哋作選擇，喺唔重要嘅地方我哋唔好投咁多時間精神落去。當我哋有呢個價值觀嘅時候咧，我哋開始咧調整我哋嘅生活，我哋重整我哋嘅人生。我哋咧係咧能夠咧轉化我哋嘅生活嘅模式 lifestyle， 我哋嘅人生就改變了。所以凡在耶穌基督裏面，喺耶穌基督嘅道裏面，我哋咧將耶穌基督嘅道擺喺我哋嘅裏面，保羅話就不再一樣了，就成為一個新造嘅人，一個 new creation。藉着神嘅道不斷創造我哋嘅生命，改變我哋嘅生命，更新我哋嘅生命。耶穌話：現在我哋因為佢講俾我哋聽嘅道潔淨了。第4節佢話咧：你們要常在我裏面。點樣常在耶穌基督裏面？讓神嘅道，讓耶穌基督嘅教訓常在我哋裏面。頭先我哋所讀過第7節，佢話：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嘅話也常在你們裏面。當我嘅話常在你們裏面嘅時候，你就常在我裏面。唔係咁遠嘅嘢嚟嘅。保羅雖然話咧，若有人在基督裏就係新造嘅人，點樣在基督裏？點樣在基督裏？好似好玄妙咁樣。其實唔係咁玄妙噶。其實喺度保羅唔係耶穌親自講過，如果我哋將神嘅話語食喺我哋裏面，好似咧係先知所講嘅，我哋咧就成為我哋生命嘅一部分。神嘅話就喺我哋裏面。當神嘅話喺我哋裏面嘅時候，我哋就喺神裏面。神就係道，耶穌基督就係道，就係道成了肉身。我哋就喺耶穌基督裏面，點樣嚟到去經歷神嘅同在？透過佢嘅話語，我哋經歷神嘅同在。我哋唔係透過神嘅話語，我哋點樣經歷神嘅同在？好多時我哋人生都一樣嘅。佢嘅話咧，好似仲喺我耳邊後響緊咁樣。當我哋嘅兒女長大或者離開我哋，當佢遇到呢個問題嘅時候，
佢想起我哋嘅話，我哋嘅話如在佢耳邊一樣，表示乜嘢？表示他在我裏面，我在他裏面，我嘅話深印喺佢心裏面，成為佢人生嘅一啲嘅幫助，一啲嘅指引。如果人與人之間係咁樣嘅時候，神與我哋嘅關係更加如此。所以耶穌基督講得好簡單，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嘅話也常在你們裏面。凡你們願意，當我嘅話常在你們裏面，你們又願意去遵行嘅時候，你哋祈求就給你們成就。但係咧，主耶穌亦都提醒我哋，如果枝子若不常在葡萄樹上，自己就不能結果子。我哋好熟嘅加拉太書第5章，或者我哋再翻去睇一睇呢個所謂生命嘅嗰個果子，聖靈嘅果子。當我哋查一段聖經嘅時候，喺呢個嘅加拉太書第5章第22節，我哋常常提醒聖靈所結嘅果子，喺呢個嘅呢個字係一個單數嘅字嚟嘅，係指係個生命。聖靈充滿我哋嘅時候，我哋呢個嘅生命，呢個完整嘅生命裏面咧，有各種唔同嘅品格嘅展現。當聖靈充滿喺我哋裏面，或者話將神嘅話語充滿喺我哋裏面嘅時候，我哋呢個果子，呢個生命就會彰顯啲乜嘢？彰顯呢幾種嘅特質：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當神嘅道、聖靈嘅寶劍、神嘅話語喺我哋裏面嘅時候，就使到我哋嘅生命成熟結果。當我哋嘅生命成熟結果，我哋就有餘下嘅9樣嘅生命嘅特質。呢啲係我哋屬靈操練必須要做嘅功課。但係如果冇呢個嘅聖靈喺我哋裏面，如果我哋同神嘅生命係隔絕嘅時候，呢啲嘅9項嘅特質就唔可能出現喺我哋嘅生命當中，甚至會出呢啲壞嘅果子出嚟。仁愛不成仁愛，喜樂不成喜樂，和平不成和平。有時我種嗰啲嘢咧，出啲怪果。我咧一路咧想種苦瓜，種極咧覺得苦瓜咧唔單止細，仲係畸形嘅。種得唔好，嗰棵嘅苦瓜唔夠營養或者有病，出嚟嘅果就畸形嘅。所以咧我即係3、4年前啦，即係我當年翻嚟香港之前啦，我就決定我種苦瓜唔食苦瓜，食苦瓜葉，因為苦瓜葉仲好過苦瓜嘅。如果你大家研究就知道嚇。但係苦瓜葉咧比苦瓜苦好多嘅。咁我就吃得苦中苦，就方為人上人。我就決定咧，即使做唔到苦瓜，我都可以食苦瓜葉。所以我後嚟我種嘢嘅策略就話咧，即使冇果子，但係佢葉子我都可以食，咁就可以滿足啦嚇。我就食葉子啊。所以我食桑葉啦，食苦瓜葉啦，食嗰啲嘅你如果豆苗啦，即係嗰啲苗豆出得唔係幾多唔緊要，我就食嗰啲葉啊。嗰啲嘅咩嗰啲嘅南瓜啊，乜鬼瓜啊，嗰啲種唔出嚟咧，就食嗰啲嘅花啊，嗰啲花幾好食啊。當然呢個唔係一個最好嘅種嘢嘅技巧啊，唔係最好嘅技巧。種乜嘢就要食乜嘢，並且食最好嘅嗰個收成。但係弟兄姊妹啊，當我哋唔能夠完全嘅接喺呢個真葡萄樹上面嘅時候，當神嘅話語冇充滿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嘅時候，我哋係見唔出嗰啲果子嚟嘅。冇好似我咁阿 Q 唔食果都食葉啊，冇嘢食嘅係會徒勞無功嘅。唔單止徒勞無功啊，我哋嘅生命係好畸形嘅，好唔健康嘅。
佢話咧，枝子若不常在葡萄樹上面，自己就唔能夠結果子，結唔出呢啲榮耀嘅生命嘅果子。你們若不常在我裏面，也是這樣。所以耶穌講嘅唔係講教我哋種嘢，唔係種葡萄樹。耶穌所講嘅係我哋同佢嘅關係。佢話耶穌再一次第5章第5節佢話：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子，我哋都係枝子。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他們裏面，係幾咁嘅美麗。常在基督裏面，基督也常在我們裏面。我哋活出咗基督嘅生命，我哋的確係基督嘅身體。我哋呢個團契，我哋呢個教會，我哋每一個個體，當我哋活出呢個嘅生命嘅時候，呢個就係基督喺地上面嘅嗰個嘅身體。耶穌話：我係葡萄樹，你哋係枝子，常在我裏面嘅，我也常在他們裏面。這人、這個群體、這個教會就多結果子。所以有時候耶穌會從果子嚟到判斷呢個嘅樹。當耶穌經過嘅時候，睇見葡萄樹上面，睇見呢個無花果上面只有葉子冇果子，耶穌話斬咗佢啦，詛咒佢。耶穌的確係會從果子嚟到去判斷呢棵嘅樹。耶穌佢都係要果子。神係要我哋嘅生命能夠結出果子。神係那位栽種嘅人，真係噶。當我哋離開咗耶穌基督，我哋就不能作什麼。當我哋喺心裏面冇神嘅道，我哋真係不能作什麼。當神嘅道、耶穌基督嘅教訓唔係充斥喺我哋嘅腦海裏面，充斥喺我哋嘅生命裏面，使到我哋嘅生命滿有神嘅話語嘅時候，我哋真係不能作什麼。以人嘅根基壞咗，你仲有咩好做咧？以人嘅根基喺邊度咧？就喺神嘅話語上邊。弟兄姊妹，唔係因為我係傳道人，我先至話你哋要去讀下聖經啦，讀下聖經啦。我哋係基督徒，我哋係神嘅兒女，我哋係枝子，耶穌基督係我哋嘅葡萄樹。我哋真係要將神嘅話語藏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如果唔係，我哋嘅生命就唔能夠結出呢棵真葡萄樹所應該結出嘅果子。於是耶穌又再一次提醒或者警告我哋：當人唔常在我裏面，第6節，就像枝子丟在外面枯乾。一個識得栽種嘅人，佢會修剪嘅人，當佢剪咗呢啲唔結果子嘅枝子，就抌喺外邊，就枯乾，就枯乾了。人拾起來，扔在火裏燒了。呢個世界就會收集呢啲被剪落嚟嘅枝子，抌喺個火湖嗰度燒咗佢。所以好多神嘅兒女被呢個世界所吞吃。呢個世界好似咆哮嘅獅子一樣。呢個世界好似一個好急嘅流水一樣，沖走我哋。或者咧，好似獅子一樣咧，將我哋吞噬。好多嘅基督徒就俾吞噬咗，就俾呢個世界嘅潮流沖走咗。人就將佢哋拾起嚟，抌喺火裏面燒咗。第7節，頭先我讀過1、2次。佢話：你們若常在裏面，我哋嘅話也常在你們裏面。你要唔要經歷到你嘅禱告蒙應允呢？凡你們所願意嘅，既然我哋嘅神嘅話喺我哋裏面，我哋所願望嘅就係神嘅話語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嚟到實現出嚟。正如耶穌基督嘅禱告一樣，願你嘅旨意成就在地上。點樣成就在地上啊？喺嗰度地方，喺嗰度地方，唔係
成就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我哋嘅生命行在地上，我哋嘅生命成就咗神嘅旨意。所以耶穌基督話：願神嘅旨意成就喺我哋嘅生命裏面，當我哋嘅神嘅旨意喺我哋生命裏面成就嘅時候，我哋要行在呢個世界，我哋就係鹽，就係光，我哋就展現咗耶穌基督嘅生命。當我哋能夠將神嘅話語充滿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嘅時候，我哋嘅禱告，我哋明白神嘅心意，按照神嘅心意，按照神嘅旨意，按照神嘅教導嚟到禱告，耶穌基督就應許我哋，就給你們成就。弟兄姊妹，我哋想唔想我哋所有嘅禱告都被神所成就？如果我哋想嘅話，只有一個方法，就係讓神嘅話充滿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我哋就求神嘅話，神嘅旨意實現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呢種嘅禱告，神一定應許，你一定會體會你嘅禱告係有能力嘅，係有果效嘅。你們多結果子，我父因此得榮耀。神當然得榮耀，當我哋能夠成就神嘅旨意嘅時候，神就得着榮耀。栽種葡萄樹嘅人睇見葡萄樹果子累累嘅時候，栽種嘅人就得榮耀。葡萄樹嘅榮耀就係栽種者嘅榮耀。栽種者如果唔能夠睇見佢所栽種嘅葡萄樹好榮美嘅嚟到去成長嘅時候，栽種嘅人都冇榮耀。所以神唔係要一啲虛妄嘅榮耀，神係希望我哋嘅生命能夠成就，我哋嘅生命能夠活出所有神所願望嘅嗰種嘅果子。栽種嘅人就因為咁嘅緣故得着榮耀了。耶穌話：父就因此，因為咁樣嘅緣故，因為我哋結滿了果子嘅緣故，就得了榮耀。我哋嘅生命亦都係一個榮耀嘅生命。保羅話：當佢行到人生最後一個嘅階段嘅時候，佢話：我所信嘅我持守了，我所打嘅仗我打過了。我已經完成咗耶穌基督俾我嘅人生嘅嗰個嘅規劃，我嘅使命完成了。於是佢嘅死亡就係佢人生成就嘅高峰。於是佢死亡就話俾佢聽，佢要進入榮耀裏面。所以保羅話有榮耀嘅冠冕為佢存留，係佢生命嘅榮耀，亦都係神嘅榮耀。佢完成咗神俾佢人生嘅嗰個使命，活出咗耶穌基督俾佢嘅人生嘅嗰個嘅規劃。所以咧，神就為我哋嘅緣故得着了榮耀，我們也就是他的門徒了。原來耶穌基督係咁樣定義門徒嘅，門徒就係跟隨耶穌嘅人，門徒就係效法耶穌嘅人，門徒就係咧要活出耶穌生命嘅人。我哋要朝住呢個方向走，我哋朝住呢個方向走，我哋就係真耶穌基督嘅門徒，我哋係真門徒，唔好背道而馳，唔好同耶穌嘅生命斷絕關係。唔好咧將神嘅話咧拋諸腦後，唔好咧厭惡神嘅話語。我知道有啲基督徒咧係厭惡神嘅話語，讀唔入神嘅話語，冇辦法接受神嘅話語。雖然佢哋被稱為基督徒，對神嘅話語毫無興趣，係好可哀嘅事嚟嘅。我哋要讓神得榮耀。我哋要做耶穌基督嘅門徒。第9節，佢話：我愛你們，呢一切都係神嘅愛。即使神修理我哋都好啦，都係神嘅愛。如果唔係，我哋冇辦法結出呢個生命嘅果子。耶穌基督愛我哋，正如父愛佢一樣。父神都好似修理耶穌。點解？喺客西馬尼園，耶穌嘅禱告，耶穌話：如果可以嘅話，將呢個杯撤去。但唔好依照我意思。於是耶穌就作為神嘅兒子，為要救贖我哋嘅緣故受苦，
為我哋犧牲，為我哋死。苦難係讓我哋嘅生命更加嘅強壯，特別係為咗要成就神嘅旨意，為咗要結出生命嘅果子，我哋係要忍受被修剪嘅嗰種嘅痛苦。當我哋願意被神所修剪，用神嘅道嚟到改變我哋嘅生命嘅時候，耶穌基督話第10節：你們若遵守我嘅命令，就常在我嘅愛裏。愛耶穌，遵行耶穌嘅話，遵行耶穌嘅話，使我哋更愛耶穌。點樣愛耶穌？遵行佢嘅話。點樣體會耶穌嘅愛？遵行佢嘅話。當我哋越遵行佢嘅話，我哋就越能夠體會耶穌嘅愛，就越能夠表達我哋對耶穌嘅愛。佢話：你們若遵守我嘅命令，就常在我嘅愛裏，正如我遵守了我父嘅命令，常在他的愛裏。我哋願唔願意愛神？我哋係咪好想嚟到去愛神？我哋願唔願意去經歷神嘅愛？我哋想唔想常神在神嘅愛裏面？唔係太過抽象嘅，亦都唔係 fantasy，唔係啲空想，而係踏踏實實嘅研讀神嘅話語，遵行神嘅話語，經歷神嘅愛，讓我哋常在神嘅愛裏面，讓我哋接住呢個嘅真葡萄樹，因此我哋嘅生命就能夠多結果子。我哋都係頭禱告，天父啊，幫助我哋，主啊，我哋知道你就係真葡萄樹，我哋係枝子，我哋必須要常在你裏面，我哋先能夠結果子更多，我哋結出滿你心意嘅果子，我哋嘅生命就成為一個榮耀嘅生命。因此你亦都得着最高嘅榮耀，因為我哋係你所創造，係你所栽種嘅。求主幫助我哋常在你裏面，讓你個話語充滿我哋。當我哋去實踐你嘅話語嘅時候，我哋就體會神你嘅美意，你嘅美意本該如此。我哋就明白你喺我哋生命當中，你對我哋嘅期待。我哋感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謝神，因為耶穌反覆咁講，當我哋常喺佢裏邊，佢就常喺我哋裏面，盼望我哋都能夠多結果子。要常在你裏面，要常在你裏面，凡有意可聽，便應當承認。你常在我裏面，我要常在你裏面，凡有意可聽，便快快的聽。離不了你，你我是枝子，你是葡萄樹，連於你，在你恩手那有難成事。願你修剪我還餘的枝子，清洗我最深的不潔。要常在你裏面，要常在你裏面，凡有意可聽，便應當承認。你常在我裏面，我要常在你裏面，凡有意可聽，便快快的聽。離不了你，我是枝子，你是葡萄樹，連於你，
在你恩手，哪有難成事？願你修剪我頑逆的枝節，清洗我最深的不潔。離不了你，我是枝子，你是葡萄樹。連於你，在你恩手，哪有難成事？願你修剪我頑逆的枝節，清洗我最深的不潔。願你修剪我頑逆的枝節，清洗我最深的不潔。大家好，喺未家事分享之前呢，想同大家咧先分享少少咧靈修用嘅材料。請大家咧打開秩序表嘅第7頁啦，第6頁係，sorry，第6頁。咁咧打開第6頁啦，咁咧嗰度有幾個選擇啦嚇，因為教會咧嚟緊。今年咧會推動咧呢個靈修嘅運動啦，咁咧想誠邀咧各位弟兄姊妹一齊參加啦。咁現階段咧，我哋首先咧去介紹一啲嘅材料先，咁希望你咧都揾到合適嘅靈修嘅書籍啦，或者係其實而家電話都好方便嘅，有啲 Apps 咁樣可以選擇。咁以下咧提供有少少嘅選擇啦，其實仲有好多嘅，咁其他啲你可以去書室揾啦，或者你自己喺網上面都有好多嘅材料嘅。咁第一個推介嘅咧就係每日讀經釋義啦，就係之前嗰2個星期已經大家都訂閱咗㗎啦，有啲弟兄姊妹。咁啲書都翻晒嚟㗎啦，咁如果你未攞咧，請嚟我度攞啦。咁跟住然後加埋有關嘅費用咧就 OK 㗎啦。咁呢個每日讀經釋義啦。咁第二件事咧就係有一個機構咧叫生命福音事工協會。咁其實呢個協會咧佢搞靈修，專搞靈修嘅事工啊，同埋出好多靈修書籍嘅，都好多年㗎啦，即係喺香港。咁咧佢哋咧有一啲嘅靈修書咧可以免費嘅贈閱㗎俾教會。咁我就攞咗3本嘅翻嚟啦。咁喺出邊迎賓桌嗰度，歡迎咧大家攞嚟睇一睇啦。佢每一本咧係有1個月嘅，即係有31日嘅課程嘅，即係都好簡短嘅啫。每日用10分鐘、15分鐘時間，你就可以享受到你嘅靈修時間㗎啦。好似牧師今日咁講，我哋要做枝子嚇，主要係我哋葡萄樹，我哋做枝子，希望咧由靈修開始啦，亦都係一個途徑咧喺主裏邊更加盡心啦。咁歡迎大家喺出邊迎賓桌可以攞，譬如咧有啲主題啦，譬如第一本咧係你的生命咧是一份寶貴嘅禮物啦，另一個咧就係我在靈修中經歷神啦，另一個題目咧就係上好嘅福分。咁歡迎大家取閱啦。咁另外咧，亦都手機上面其實而家都好方便嘅，有啲 Apps 咧，你去 Play Store 嗰度咧，譬如你去 download 荒漠金泉每日靈修或者好耐以前㗎啦，好多年前我都有時用 Daily Bread 咁中英文版都可以免費 download 㗎，咁都可以 download 嚟睇啦。咁每一天都可以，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努力啦，keep 翻呢個靈修嘅習慣啦。由每個星期2日開始咁樣，咁希望遲少少大家操 fit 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再有一啲獎勵計劃俾大家。咁另一個途徑當然睇聖經啦或者你睇開聖經嘅，用聖經去靈修又可以啦咁樣。咁咧，我哋都諗起我哋過年大家都會買下新衫預備下裝下身啦。咁而家又係新嘅一年啦，新嘅開始啦，而家都係年頭，咁大家都去揾下靈修材料都好如果你覺得呢度仲未滿足到你，都鼓勵你去下基督教書室睇下啦。譬如香港有好多基督教書室都好多材料嘅。咁譬如喺銅鑼灣啦，喺公理堂嗰度咧有一個基道書樓啦，或者旺角咧而家浸會出版社呢個世紀書樓咧喺旺角地鐵站附近有個新開嘅世紀書樓，亦都好多材料嘅靈修書或者甚至買禮物俾朋友咧都可以去基督教書室買喎，都好多有 message 嘅禮物啦咁樣。咁都歡迎大家去選購啦、取閱啦。咁如果你覺得哇呢個全部都唔夠喎，或者仲想揾多少少，大家研究下嘅，咁歡迎你隨時
時同我傾下，咁我哋大家一齊再發掘下，睇下有冇其他嘅資料啊。希望呢一度都滿足到大家。咁呢個靈修嗰個分享咧，即係嗰個介紹咧到呢一度，跟住我哋咧進入家事分享嘅時間啦。咁咧今日好開心啦！第一項歡迎咧我哋嘅神學生 Winky 咧黃詠琪姊妹咧翻嚟母會實習啦。因為 Winky 咧而家就喺浸信會神學院讀緊道學碩士1年班啦。Winky 喺度啦，咁大家俾啲掌聲鼓勵下佢。咁咧佢因為神學生咧第一年咧就要翻母會實習嘅，咁 Winky 就會今年喺教會度實習咯。咁亦都一面讀書星期6日嘅時間喺教會實習啦。咁好啦，咁大家都俾多啲鼓勵佢啦，為佢祈禱啦。仲有嘉倫啦，我哋都要為嘉倫禱告嚇，即係讀神學都唔容易啊，要靠主嘅力量先可以勝過。好，跟住咧到第二項咧就係1月22號咧就係新春嘅團拜時間啦，唔係新春嘅聯開心個頭掛住過年，新春嘅聯合崇拜啊，咁咧就只設一堂嘅啫，咁咧就係10點半鐘。咁咧就係當日咧，淨係大家翻嚟有崇拜時間啦，然後咧就主日學暫停一次嘅。咁跟住第三項咧就係週三嘅祈禱會啦。嚟緊嘅祈禱會咧，亦都同樣實體同埋網上都可以參與啦。大家咁由譚傳道負責主領啦，新傳道分享啦。咁另外咧鮮花奉獻啦，或者週刊奉獻咧，嗰個表格咧已經係喺走廊嗰個房仔隔離嗰度咧，已經貼咗表出嚟㗎啦。咁今年全年咧都仲有好多位置咧，大家可以去填一個奉獻嘅欄啦，即係每鮮花或者週刊嗰個奉獻表啦，即係可以喺嗰度填啦，咁然後交錢啦。咁詳細嘅情況登咗喺個秩序表裏邊啦。咁跟住其他嘅事項咧，請大家都參與啦。另外都提一提啦，60週年嗰個鑽禧慶堂特刊咧，就而家其實係招稿嘅，即係歡迎大家投稿嘅。咁請你都慢慢細閱，都喺第6頁嗰度。好啦，咁今日報告到呢一度，請起立。在你一生萬福之源，天下生靈都當中現，天上萬軍也讚主名，同心讚美父子聖。低頭禱告，但願我哋眾枝子常連結在真葡萄樹上面，但願真葡萄樹嘅生命嘅養分、神嘅道輸送喺我哋每一個枝子嘅裏面，使到我哋能夠結果子更多，使我哋嘅生命能夠實現神你喺我哋當中嘅旨意。但願創造我哋嘅天父，救贖我哋嘅耶穌基督，看顧保守我哋作為我哋保惠師嘅聖靈，常與眾弟兄姊妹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今年係教會結立會60週年，
當我哋感謝神過去嘅帶領，亦都盼望神燃動我哋嘅生命，拓展佢嘅國度。靜靜默然回首，昨天喜與愁，曾遇狂風激流，挫敗時候，念記是誰留守，乘涼無因由，燃亮漆黑變白晝。主恩壯闊浩瀚，高山低谷那句去錯，繼續成長，憑信望愛堅定膽壯，聽海歌從天國，在我心燃動熾熱盼望，沿路有你護航，向標杆奔往，歌聲共鳴回響，要把光發揚，夢照奏出音符，獻在壇上，奉你旨意同心，抬頭共高唱，朝着主牽引路向。主恩壯闊浩瀚，高山低谷那句去錯，繼續成長，憑信望愛堅定膽壯，聽海歌從天國，在我心燃動熾熱盼望，沿路有你護航，向標杆奔往，主恩壯闊浩瀚，高山低谷那句去錯，繼續成長，憑信望愛堅定膽壯，聽海歌從天國，在我心燃動熾熱盼望，沿路有你護航，向標杆奔往，榮耀聖潔國度，我一心向往。大家請坐。